歡迎大家收聽吐露講啊！我係資深嘅靈異節目主持阿 Jo 啊，我係 Echo，我係靈感節目師德寶，我係乜都冇嘅阿教。好啦，咁其實就唔知大家有冇經歷過一啲好怪嘅事啦，即係呢個世界上俗稱啦，就撞鬼啊，或者一啲咩怪事啦，咁就唔知大家有冇經歷過。咁我哋今晚呢，就係去嘗試探討下呢一個問題噶。咁其實在座有邊個係有過呢啲經驗嘅呢？哇，講起我就有一個唔算係撞鬼嘅經驗啦，因為唔恐怖嘅，就係啲好怪嘅事。係，咁可以講嚟聽下喎，喂。大家聽下啦。好啊，聽下先。話說呢，就喺好耐之前，我大約8、9歲到啦。咁我仲住喺秀茂坪舊區嘅40座嗰邊。咁樣就係當日呢，我記得係下午黃昏嘅時段啦。咁我同個 friend 咁就喺屋企玩完出嚟。就啱啱行到個門口，我哋個門口出邊啦。咁我哋就向個走廊嘅右手邊望啦。我哋向我哋自己右手邊望，同時間望到有個女仔着住一個橙色拖鞋，攞住個橙色盤嘅，跟住就喺我哋面前咁行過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個視線呢就跟住佢由右轉去左，跟移到過去之後呢，咁我哋就同佢就自己講：哇，好靚女喎！你嗰時幾多歲啊？其實應該大約90歲，即係9歲10歲到咯。咁跟住咧就見到佢咧就由左手邊個轉角位嘅，咁轉走咗啦。咁我哋估佢應該可能搭 lift 或者落樓梯啦。咁咧咁講完啦，嗰一刻講完話好靚女喎。之後我哋跟住咧就聽到腳步聲，咁我哋就同時間去翻右手邊望啦，就見到一個同樣嘅同高度同動作。個步速都一樣嘅，揸住同一個盤嘅女仔，又係喺同一個步速咁又行過啦，喺我哋面前。你即係話係你見完佢走咗之後，佢喺啱啱出現個地方再行咗一次。係啦。咁你哋有冇話再跟住佢去睇下？冇，好驚當時就，因為嗰陣時我哋冇咁多認識嗰啲嘢咧，對呢啲嘢就，哇一見到就，哇點解會有個同樣嘅人一齊，仲要同樣動作嘅，咁一齊即係就又行過重複動作，好似repeat 咁樣嘅喎。跟住嚇到，哇鬼啊！跟住就自己衝咗出去。哇！咁其實都幾怪喎。係好怪㗎，跟住嗰陣好驚咯。之後就問我爸爸。就問佢，我爸爸，我哋隔離屋咧有冇個雙胞胎姊妹啊咁樣嘅。跟住佢講話冇喎，嗰間屋咧淨係得一個阿伯同埋一個女嘅啫。跟住就哇好驚啊！當時真係好驚啊！咁點解無啦啦會多咗個出嚟嘅？又冇孖生姊妹喎，我有問過有冇孖生姊妹啊嗰啲嘅，跟住佢又冇喎。咁嗰時你哋係有幾多個人同事之間見到㗎？加埋我2個咯。2個人？咁你個 friend 都好驚㗎咯喎。好驚啊！嗰陣時就。即係諗係咪真係撞鬼嗰啲咧？應該係噶啦，咁樣咧就好驚。咁真係諗翻起又幾怪喎。咁有時啱啱嗰陣時就講咗恐怖熱線嘅。跟住我哋諗住就試去打電話將呢件事講出去咯。就應該打唔通啦。通常都係打唔通嘅。係啦。咁 Echo 咧 ，Echo 有冇話即係細個或者而家都經歷過啲怪嘅事啊？我記得我讀書嗰陣時咧就瞓覺啦，即係俗語又話咩俾鬼壓喎。嗰陣時，sorry 啊，再唔使理我繼續再講嘢。唔緊要，我可以繼續嘅。OK， 咁咧我記得我嗰陣時咧就試過經歷好似俾鬼壓，唔知大家試過未喎？即係成身都喐唔到。係喐唔到啊！瞓覺嗰陣時，瞓覺啦喺個途中嗰度咧，咁即係想起身。但係起唔到身，咁啊想叫啦，叫出聲，即係諗住我要起身啊，大叫，咁好難，好耐掙扎咧。咁其實試過咧，呢個經歷咯。咁其實嗰排咧就都幾攰嘅，唔單止一次咯嚇。咁其實經常咁發生，其實自己都好驚啊，唔知係咩事咯。咁即係都淨係可以擘大眼周圍望嘅啫嘛。都抹到先，眼嘅話就眼抹唔抹到，我記得講唔到嘢，咁但係咧個感覺咧就係好似一片黑暗咁，即係清唔清醒啊？清醒咗自己係啊，最恐怖清醒㗎，係啊，最恐怖係呢樣咯。其實我覺得跟住又聽到咧啲以前啲鐘嗰啲嗒嗰啲聲咧，嗰啲就應該幻聽啦。你彈開咧就阿鑑咧，阿鑑有冇話經歷過啲咩？咁我就比較好彩啲啦，就可能冇咩鬼故，即係冇撞過啲乜嘢鬼咯。即係可能我本身唔係好信呢啲，所以咧就係咯，所以就未試過撞到呢啲咁嘅嘢。
哦，咁其實就我自己啦，咁就發生喺我啲身上嘅呢啲事呢，就真係多不勝數啊。其實就咁，我可以即係而家先講一個啦。其實就因為我對我自己嘅童年呢，就一啲都唔陌生嘅。我係即係好細個嘅嘢呢，如果係好深刻嘅呢，我全部都記得晒。咁呢件事呢，就發生喺我以前呢，就住喺大埔嗰邊半山嘅地方啊。咁度呢，其實係以前日軍呢其中一個亂葬崗嘅地方嚟嘅。咁呢嗰度就我記得啦，因為我哋嗰間屋後面呢，就有個深坑啊，入面嗰度呢，全部都係人嘅骨頭嚟嘅。即係話我好細個已經見過呢啲，即係呢一啲人骨啊，我唔需要去嗰啲咩博物館睇嘅。咁就咁擺咗喺度啊？佢一堆咯，亂葬崗嚟嘅，因為係。但我哋係即係我哋已經香港都會咁嘅咩？係有亂葬崗，但係你個年代唔係應該已經冇晒嗰啲嘢㗎？就係因為唔係我嘅年代，所以佢哋變晒白骨咯。你明唔明？即係已經係好耐之前嘅事嚟噶啦。咁你唔會有人幫你個亂葬崗掘翻出嚟去逐個葬噶嘛？填翻去噶嘛，通常都係啦。咁我哋就因為就我屋企人咧就發現咗佢哋啦，咁就呢啲朋友啦，咁就即係當然啦，就人不犯我不犯人啦，係咪先？咁就冇理到呢件事啦。咁就咁咧咁我記得我大概2歲左右啦吓。呢件事係我婆婆啦、我媽咪佢哋講翻俾我聽。我大概2歲左右。咁咧其實嗰時咧，男仔嚟講應該係啱啱識行咯，啱識行就你諗下，即係行到歪嚟歪斜啦，就絕對冇可能咧係話去攀山涉水啦，絕對冇可能啊！咁咧，我記得我2歲嘅時候，我婆婆話我坐喺張凳仔上面，佢餵緊我食嘢，食粥啊嗰啲啊，食糊仔嗰啲啦。咁之後咧，佢就話佢只係轉個身，即係轉個身去攞個糊仔過嚟。佢已經發覺我唔見咗啦，佢就發覺我喺嗰張凳上面消失咗，咁佢就以為我行開咗，即係好快咁行開咗，即係你知啱啱識行細路仔就中意跑嚟跑去咁樣啦，咁就即係當然會撲低啦，咁就即係但係佢發覺咧周圍都見唔到我，於是佢就揾咗成個，因為嗰度有好大笪空地嘅，咁一望過就知我唔喺度啦，於是佢喺度諗，死啦，我去咗邊呢？突然間唔見咗我嘅。咁於是佢就周圍揾咗半個山頭啦，都發覺見唔到我喎。係啊，你諗下我2歲啫，咁之後咧，佢就喺度諗，死啦，會唔會話咩有啲咩拐子佬？咁有拐子佬都應該見到，都有聲啊，係咪先？仲要咁短時間喎。係啦，就係咁短時間，即係但係真係回個頭，可能10秒左右嘅啫。咁之後就發覺揾我唔到啦，咁於是就去叫我啲屋企人翻嚟一齊幫手揾啦。咁之後冇可能揾唔到啦，係咪先咁樣？咁之後咧就叫晒我媽咪有啲舅父翻嚟啦。咁因為我屋企大家族嚟，咁就好多人翻嚟一齊揾我。於是揾真係揾晒成個山頭啦，揾晒成個山頭。之後就發覺都係揾唔到我，就於是好驚啦，大家都係好驚，點解會一個2歲嘅小朋友突然間自己咁樣唔見咗嘅？咁於是呢，咁我就有個7舅父啦，係我第7個舅父。咁我又同我婆婆講，喂，你唔好擔心啦，等我去揾。佢話嗰啲嘢係驚咗我噶，咁樣嗰啲嘢，咁我相信大家都明啦，即係嗰啲朋友啦吓。咁就於是我7舅父就話佢呢，重新由我婆婆行嗰個第一條路行上山嘅，好崎嶇嘅，真係，即係好唔會係細路仔行到嘅路咯。於是我7舅父就沿住嗰條路，我婆婆第一次行過噶咯，行咗幾十次噶。佢行住嗰條路，一路嗌住我個名，就一路話你哋唔好玩啊，2歲咋，你哋放走佢啦咁樣。於是佢就話突然間聽到我喊，